呢邊咧就係海嗰邊嚟嘅，見唔見啊？嗰個海嚟嘅。 海邊一路，呢邊咧就係海邊嗰啲樓。啊，呢度就係我嗰次睇嗰個海與西灣嗰啲樓嗰度啦。其實好遠嘅，其實好遠啦，嗰個就海邊啊，風景就一路都好。 呢個最重要就係呢度啦，望無際。